問究竟心臟健康同健康飲食有咩關係呢？今日我哋喺健康一日談同陳醫生同埋 Amy 營養師去傾一傾，對大家心臟健康有啲咩小貼士。Hello，咁我第一條問題係想問，究竟過量去攝取或者飲食鹽對心臟健康有咩影響呢？攝取過量嘅鹽分咧，好多時候病人嗰個血壓會提高啦，咁亦都會影響到佢哋嗰個新陳代謝嘅。好多時候佢出現水腫啊問題，體重咧亦都會好快咁上。咁接住落嚟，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如果我一定要成日都要維持呢個清淡飲食咧，實在係一件好難做嘅事。咁請問兩位有啲咩實際嘅小貼士可以俾大家？嗱，首先咧，清淡嘅飲食咧，其實可以慢慢嚟嘅，唔好一次過就一啲鹽都唔落。咁你俾時間你哋可以適應下啦。同埋另一個 tips 咧，就係用多啲咧天然嘅一啲調味料啦，譬如薑、葱、蒜啊等等咧，都係可以咧代替一啲好高鈉質嘅醬汁嘅。咁只要咧可以學啲新嘅食譜，譬如第時咧我哋會有啲烹飪班啦，咁教大家咧點樣用啲天然嘅食材咧去煮啲又健康又好食嘅餸菜。明白。咁最後我就想問，如果真係做咗呢啲飲食嘅調節啊，同埋做咗呢啲少鹽啊、少油嘅生活習慣之後，咁究竟係咪真係會對血壓有啲咩明顯嘅改善呢？會㗎，好多時候病人都唔中意食藥啦嚇。咁同佢講，如果你可以喺生活習慣上面有改善，而將來嘅日子可能食少啲藥啦，唔好話完全唔食啦，好多病人都好開心接受呢啲建議咯。譬如如果你真係可以食少啲街邊嘅嘢，你煮餸唔好落咁多鹽嘅話，你上壓可能真係會降低5至10點，體重亦都可能減輕2至3磅。所以大家有啲咁樣嘅成績，都會想繼續咁樣落去，繼續做到。嗱，咁另外咧，我都知道咧，大家工作忙啦，譬如啲打工仔咧，就如果成日出街食飯嘅話咧，就要小心啲揀啦。譬如揀嘅時候咧，睇一睇個菜單啦，有冇嗰啲餸菜係比較多啲蔬菜啦，同埋亦都小心啲揀啲煮食嘅方法啦，譬如蒸啊、煮啊、煲啊嗰啲都係好啲嘅方法，會少啲油、少啲鹽㗎。明白。咁原來真係對飲食同埋心臟健康咧，真係息息相關啊！多謝兩位。